3、4、5、6、7，多勞多得。錄緊噶咯喎，錄緊啊！係啊，錄緊啦。喂，hello，翻嚟 Hello，喎。大家好。 Hello，翻嚟啦喎，今日我哋又到呢個交吹嘅環節咯大家最近有冇留意？我諗都一定有留意噶啦。身為一個我哋呢個 BNO 移民簽證嚟嘅人啦，移英港人啊，移英港人啦。咁最近就出咗一份政策改革諮詢文件喎，大家有冇睇啊？哦，有啊，我直情填咗添啊，你哋咧？我交咗啦，喎。哦，我哋都未睇你未睇，我我哋追緊我哋都準備啦。聖誕節嚟緊放成2個禮拜假咧，就真係會認真睇下成份文件，然之後去答問題啦。我覺得我哋身為香港人應該要為自己做翻啲嘢嘅。喂，你哋未睇咧就啱啦，唔係未填咧未交咧就啱啦。不如我哋今集咧講下呢一份文件啦。嗱，我哋咧依度咧就有2個，我同紅姐啦都已經交咗啦，咁咪都有啲感想嘅，亦都可以咧喺填寫嘅期間咧有啲問題啦，你哋未睇，問下你哋又有啲咩感想咯，好嘛？好啊，咁啊，我可以睇少啲啊，聽你講多啲。係啊，嗱咁咧廢話就少講啦。我哋一開嗰個文件嘅時候咧，我覺得咧最搞笑啊，答到去有一個叫 Earned Settlement 嘅第一題啊，佢就問咧話喂，你即係填完自己啲背景資料之後啦，佢就問咧你覺得呢一個政策改革你覺得清唔清晰咁樣問？咁大家即係聽咗咁多日新聞啦，又睇咗咁多唔同嘅 YouTube 啊，其實喂佢英國政府而家 propose 嗰樣嘢，覺得清唔清晰啊？大家覺得？唔清晰啦，肯定。清晰就唔使再問我哋意見啦，佢自己都冇乜信心啊，我諗。同埋都好似好多人有即係寫信去俾啲 MP 問下，即係再深入了解下相關嘅改革內容咧。咁我相信一定係唔清晰噶啦。我覺得呢個都係即係英國政策嘅一個特點嚟嘅。都係啊！嗱，而家網上邊咧都好多人咧就即係積極咁樣咧，就周圍叫啲移英港人咧，我一定要發聲喎。因為咧，我可以都幾確切咁講啦，唔清晰2個地方嘅，就話咧嗰個 B1 係咪要轉 B2嗰個英文程度？咁好似近嚟都 confirm 咗係一定會轉啦。咁但係咧就仲有一個唔清晰嘅地方咧，就係話嗰12,750係嘛？咁樣12,200磅咁樣嘅570蚊係啦，嗰個年收入嗰個需求咧，究竟係咪完全咁樣 apply 落我哋 BNO 嗰啲人士裏邊咧？而家都未講清楚係點喎，同埋有啲咩人可以豁免咧，亦都係唔清楚嘅喎，係嘛？係啊，我諗最唔清楚，我亦都特別關我哋香港人士就係嗰個時間性，究竟係新嚟嘅人 apply 嘅時候就受影響啦，定係本身已經 apply 咗嘅人已經都會受影響，而係邊個時期 apply 嘅人開始會受影響？呢啲係真係好唔清晰咯。係啊，咁去睇佢個文件咧就講啦，就話即係所有呢啲咁樣嘅申請永居之前嘅人啦，所有人咧都係嗰個預設啊，係要留10年嘅，即係現階段就係5年噶嘛，咁全部咧就留10年，然後咧就按每個人嗰個情況，譬如佢揾錢能力啊，佢嘅技能啊，甚至係一啲可能係你國家嘅背景啊咁樣咧，佢哋就加減咁樣，有啲咧就可以加到20年，甚至更多，有啲咧就可以最快好似話可以3年都得喎，即係如果你好叻咁樣嘅講法。喺我哋咧填呢一個咁樣嘅即係文件嗰時咧，其實咧都覺得如果你用一個 BNO 人士嘅角度咧，咁你又肯定係會反感，都幾反感嘅，因為佢當初嗰個文件咧係即係邀請我哋去嘅時候咧，完全冇講過咧係話要你要有12,000磅年收入先可以攞到永居㗎。我諗如果佢當初係咁樣講，應該好多人都未必會嚟添。係啊，同埋咧，當初佢有呢個 BNO Visa 嘅時候啦，係標籤係人道主義，所以發出噶嘛。但係依家咧就好似變成我哋係經濟移民咯。我都有少少想補充，即係你唔單止嗰個收入啦，你 B1 轉到 B2，咁其實有啲人咧真係扶老攜幼，咁但係有一啲老人家佢真係未到嗰個65歲咧，咁係佢哋真係有少少尷尬咯，要喺一個未確定嘅時間之內，一個短嘅時間去到將 B1 推到去 B2。啊，你講英文試呢個都重點啊。其實咧，如果我哋 BNO Visa 最早嗰批啦，可能係1月或者2月啦，就已經可以簽噶啦嘛。咁但係咧，其實佢呢個諮詢文件去到2月嘅時候會收集啦。咁但係去到3月，我當佢最快3月生效咁樣啦。其實咧未有咁快有 B2呢個 settlement 嘅
考試咯，因為就算你依家考啦，保障啲，但係其實嗰個 B2嗰個測試咧唔係 for settlement，所以你考完咧都冇用噶。係啊，同埋喂，假設我真係去嗰一下，真係實行呢一個 B2 咁嗱，你都知道英國做嘢啦，佢應該都相對啲慢啦。咁係咪真係可以喺咁趕急嘅時間之內，可以設立到咁多嘅考 B2 嘅考場啊，或者可以請到咁多嘅考試官咧？即係我都係一個疑問嚟嘅呢個。我喺咧填呢一個諮詢文件嘅時候咧，其實佢有一個問題咧，就問喂，你覺得即係實行呢一個咁嘅改革咧，應唔應該有 transition period， 即係一個過渡期？咁其實如果你話冇咧，根本係成件事冇可能發生。好似你哋所講啦，就話 B2，你根本都未有一個咁樣嘅咁多嘅地方或者係設施俾你安排俾你去考咁樣。其實你問嚟都多餘嘅，有時我覺得嗰份文即係一定要有噶嘛。同埋嗰條題目好似都有少少陰濕咁。咩雙重否定句㗎嘛啲人？我有聽聞過，不過我又覺得佢相對上寫得清晰嘅，都清晰嘅，係個政策唔清晰啫。係啊，同埋咧，佢喺度講咧話，你覺得有啲乜嘢群體係應該要豁免？佢都自己預設咗一個答案咧，就係話一啲弱勢啊，一啲可能係即係關鍵職業嘅人士咧，佢哋係可以豁免。有一啲叫做專才啊嘅人士咧係可以豁免。你覺得同唔同意？咁樣，咁佢都可以話縮窄咗嗰個選擇範圍，咁佢都似乎都唔係話即係白紙一張咁樣嘅，佢都有問大家嗰個即係嗰個回答方面都唔係令到你 open question 咁樣咁難答咯。係因為佢自己根本心入面就係想篩走某一部分嘅人，所以係啊佢都會設定咗呢啲題目，例如你年薪會唔會過3萬磅或者5萬磅？5萬磅啊，好似話又可以減翻一啲年期咯，咁樣。不過咧，據聞話咧，即係如果你攞到5萬磅啦，除非你喺倫敦地區啦，即係如果你喺嗰啲咩北部啊、英格蘭北部啊，甚至係蘇格蘭啊、威爾斯啊、北愛呢啲都好難可以揾到呢個人工。其實都好睇你邊個行業嘅，好似啲普通行業咁咧，你做一個經理都可能得個4萬幾磅嘅啫喎。有冇啊？係啊，即係我有同事啦，去做嗰啲軟件工程嘅經理啦，都係3萬零4萬頭咁樣嘅啫。係啊，真係未必有4萬。好差㗎，真係其實。同埋其實你話哇，倫敦啲人可能揾個人工高啲，但係其實人哋嗰個 living cost 個成本都高好多，所以佢揾4萬磅唔等於佢真係好有錢。同埋如果有一啲公價嘅，譬如你話做醫生喺英國，我諗即係你話5萬磅應該都好唔係咁容易咯，喺英國做醫生。但係喂，即係轉個地方，如果香港嘅話，點止啊？係咪先？真係。係啊，咁咧佢其實都問咗啲好多得意嘅問題㗎，即係譬如話咧，你覺得一個犯法嘅人，佢係應唔應該加嗰個10年，即係10年再加上去啊？應唔應該係對佢仁慈啲，唔好計較佢有冇犯法咁樣？其實嗱，我覺得啦，如果豁開我自己個人觀點，我自己係移英港人，我覺得呢啲作為一個國家，作為即係英國人啦，我覺得呢啲係要加嘅，甚至係應該重判佢，唔應該俾佢有一個永居嘅機會添咯，即係嗱，我講緊呢度要澄清下，我覺得係刑事啊，犯一啲殺人、強姦啊呢啲係唔應該俾佢永居。係咯，其實我都係想了解，你犯嘅係咩法咧？即係如果你犯嘅 touch 係即係某一啲國家認為你犯嘅法咧，咁其實係咪係啦係？即係呢一個位有啲尷尬嘅。即係如果你話即係可能係政治相關嗰啲，咁就我覺得可能 case by case 啦，係咪可能？係啊，呢一題我記得我填嘅時候都有講話，可能英國入面犯法啦。任何刑事或者其他政府嘅啦，就即係應該係加監嘅。咁但係即係可能某啲國家咁樣，因為政治原因或者其他佢編造嘅原因，去標籤嗰個人咧，其實應該係 case by case 咁樣審咯。冇錯啊，同埋咧，其實最近新聞啦，喺呢個諮詢文件出之前啦，英國工黨政府佢都話咧，即係會參考嗰個丹麥式嘅移民政策啦，即係話如果你係外來人，你申請難民期間咧，你犯過任何啲刑事法嘅話咧，基本上你要即刻走嘅。咁其實都有啲特別喎，點解佢既然係選擇用丹麥式，點解又要再問咧？咁我記得佢哋係仲要特登派一啲官員去到實地考察噶嘛，即係大家都好好奇點解要實地考察咧？即係佢都有個框架喺度。已經有明文嘅話，仲想實地考察即係近啲去睇下係嘛？即係望真啲啊！你點樣做㗎？呢個字點寫咁樣啊？佢之前搞嗰啲非法難民嘅時候，都有實地去考察佢其他國家㗎，去意大利。好用心喎！
欣賞啊，欣我係賞。買嗰啲機票，可能真係要睇下啦。如果唔係嗰啲錢、嗰啲 budget 啊，點樣用得到咧？咁樣。我欣賞佢熱心先。咁啊，嗱，我哋咧講翻咧，即係呢個諮詢文件啦。其實除咗英文試 B1、B2同埋嗰個入息嗰個要求之外啦，其實我覺得咧，哇，都有好多覺得可以討論嘅空間嘅。即係譬如話，你成日都講 integration，即係你移民過嚟英國嗰個人有幾融入嗰個社會。佢咧就話，喂，你應該係透過考試咁樣去評核去融入啦，定係咧應該係透過啲 course，即係你完成咗個 course 咁樣咧就當你係融入啦，定係咧要有一啲 character reference，即係話你係做過一啲公共嘅服務，然後咧就有一啲相關嘅人士或者係英國嘅國民話你係融入過，咁樣就係屬於融入咧。你哋有冇啲咩意見咧？我建議去問下我啲同事啊，即係呢個人融唔融入啊？喂，有冇同我講下啲英國嘅 get 啊咁樣？但係大家有冇諗咧？嗱，英國國民啊，咁你有啲可能喺度已經係即係本身係外來嚟幾代咁樣，咁佢可能係都關照翻同胞嘅。咁你如果係靠個英國國民話你係啊，你已經好融入啦，咁樣就得嘅話，咁會唔會容易得滯咧？或者係唔夠公平？其實太多空間去做呢啲，又唔係話法律啦嘅，即係我唔知啊！我睇完之後硬係會覺得，哇，會唔會衍生咗好多新嘅職業出嚟咧？咪就係你有張良即係計，我有過場費。係咯，會唔會有個好 professional 嘅人，佢可以收錢，咁我就簽你啦。啊，你係好嗱 OK 有嘅係啊發達咁。大計提供俾大家。講個好簡單例子啊，度度都有騙婚啊，嗰啲假結婚啊，人哋嗰個護照啊，即係經嗰個呢啲好多結婚途徑咁樣人哋護照啊，全世界都有嘅呢啲。嗯咁咧就即係如果你走呢個方向嘅話咧，會唔會唔公平咧？我真係好疑惑，所以我答嗰陣時咧，我都好小心啦。同埋究竟你覺得 Life in UK 係咪真係可以做到佢嘅目的咧？係喎，即係融入呢件事喎。Life in UK 個目的就係想測試你有幾融入英國。在座各位都有考啊，點睇啊？我覺得幾融入啊！即係你睇完之後，你可以問翻嗰啲 local，跟住然之後佢都答你唔到咁樣咯。係啊，然之後就可以有一個話題啦嘛，大家好開心啊嘛。有種優越感添啊，識得多過你啊！同埋又可以俾錢俾即係相關嘅機構咯，令佢壯闊佢嘅發展，我覺得幾好，即係對個社會有循環。係啊，咁我咁樣睇喎，Life in the UK 啊，即係老實講啊，我考咗幾耐啊？我諗我1年前考嘅，而仲記唔記家得啊7、8、8都唔記得晒。係時候重溫啦，佢可能會發展到你每5年要考一次咯。哇，咁啊大鑊啦！哇，真係咁去國庫都好多收入充喎。盈啊，係咪？呢個好好嘅建議可以提供俾唔係點樣政府填補嗰個財政黑洞？我覺得我而家提供嗰啲咁有意義嘅建議，我應該即刻批我入去，即係就批我應職。喂，咁但係 Life in the UK，咁講真啦，嗱，如果你作為英國人，你又覺得係咪應該呢個考試？如果你覺得唔好，點樣會更加好咧？即係點樣平衡一個人夠唔夠投入成為英國國民？點樣更加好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即係而家英國面對嘅問題，我覺得係一個即係犯罪嗰方面，犯罪率即係嗰個城市個安全度啊，我覺得其實都係大家面臨緊嘅嘢咯。我反而覺得應該 focus 喺嗰個，即係你有冇犯罪嘅背景啊，呢一啲多過去到融唔融入呢一個題目咯。我自己覺得即係用做衰嘢嚟去衡量，睇佢又做幾多衰嘢，冇做衰嘢咁梗係得啦，做少少衰嘢就可能冇咁容易入，做多衰嘢冇得入，就 instead of 咧就係衡量佢做幾多好嘢，係嘛？但係個問題係佢而家想降低個移民人口啊嘛，你淨係憑做衰唔衰嘢咧，唔足夠佢去降低嗰個數量咯。同埋講真，對於一個國家嚟講，佢收一啲移民入嚟，其實佢真係想為個國家增值嘅，無論喺即係知識上面啦，或者錢上面啦。所以純粹用嗰個人有冇犯法嚟講咧，其實對佢哋嚟講唔係一個令國家增唔增值嘅一個 point。咁融唔融入係咪都係有一種增值？即係佢係可以鞏固得到佢哋嗰個自身嘅文化嘅存在，係咪啊？即係呢個係一個對佢自己國家文化嘅 protect。我諗融唔融入係因為英國政府係想其實佢哋成日想要有一個共融嘅社會啊嘛。咁佢就係好驚你係一個唔願意
融入嘅人，咪會令到社會好多衝突咯。我諗呢個係佢哋個目的啫。我諗佢哋最低限度咧就係想有一啲官方文件，就係話俾你聽，就係入得永居呢條路線嘅人咧，起碼都知道我哋國家有呢啲價值咁樣。但係老實講啦，就係實質作用，佢話我知道啊，轉個頭去做嘅嘢都係冇辦法控制㗎啦，係咪先？係我自己覺得好似即係可能真係做多啲義工係比較貼地少少。但係嗱，做多啲義工呢一個問題又係好難咯，即係同埋亦都會有好多頭先講嘅可能假文件嘅問題咯。嗱，即係啦係每個人我都想可能我好似讀大學咁，我要有40個鐘頭，今年係要做義工嘅。咁你第一就係啲人話你有冇咁多義工咁多嘅 hours 俾你去做先，同埋你想做義工，喂，義工係你成日以為我肯奉獻個身體奉獻個時間出都係嚟，身體嘅。身體力行啊嘛，勞力係啦，理想啫。但係其實你識嘅嘢適唔適合嗰個義工團體需要嘅嘢咧，其實唔係咁直接，唔係咁容易噶。嗱，你講到咧義工咧，唔好再笑身體啊！嗱，講到義工呢樣嘢咧，就由呢個頭先講嘅融入嗰個話題咧，就帶入去佢即係另一個部分咧，就講 contribution 貢獻嗰個問題就嗱，佢列咗幾個例子啦，就用錢啦去衡量，你個收入年收入幾多，夠嘅話咧就有貢獻，唔夠咧就冇貢獻，或者你咧嗰個即係英文又係講喎，即係話你咩啊英文程度好似話要考到唔知幾多級 IELTS 幾多級 C1 啊，C1咁咧又開始係個貢獻又有減1年啊，咁又係可以減1年，即係有貢獻咧就減以年嚟計可以減嘅。咁跟住咧又講啦，話喂，如果你攞過嗰啲 public fund，即係嗰啲公家錢啦，你可能攞個房屋津貼，攞個係咪好似生仔嗰啲津貼？係咯，攞過嘅話咧唔同嘅分就冇咁有貢獻，就要加唔知幾多年喎。咁佢又問嘅喎，喂如果你攞過嘅話咧，攞個1年嘅 less than 1年就好似加5年。去問話，你覺得加1年好啊，加5年好定加20年好嘅？多過1年，即係佢又問加1年好，加5年定加到20年好咁樣嘅。跟住仲有一項喎，大家個工作啦，你哋知唔知你哋個工作嘅 level 啦？係有冇去到 RQF Level 6？因為佢呢度有講啦，有一題話，如果你低過呢個要求啦，就個 settlement 要去到15年嘅喎。咁啊 RQF Level 6就應該以我理解好似大學程度咁樣嘅一啲工種嚟嘅喎，係咪啊？冇錯，諮詢文件入面都有寫明係。但我自己有啲好奇嘅，即係佢有一啲工作咧，就都唔係咁多人想做啦。咁又或者只係一啲好普通、相對普通嘅可能工廠工或者點樣都好啦。其實會唔會佢真係咁多嘅移民嘅人士係真係影響咗當地人嘅就業情況？我自己就好好奇咯。我反而係覺得，如你咁偏向收高學歷人士，但係你英國係咪需要最需要大量勞力嘅係咪高學歷人士先？好似唔係喎。你有冇咁多就業機會俾到嗰啲？好多本地嘅大學畢業生都揾唔到工作嘅時候，你再入多啲高材生入嚟，其實你唔係好幫到而家就業市場上面缺人嘅嗰一 part 咯。其實有時我聽收音機咧，即係 BBC 嗰啲頻道咧，佢都會講咧，就係嗰啲僱主請唔到人，最主要咧好似係嗰啲農場啊。佢話以前咧就係請開嗰啲叫歐洲過嚟嘅勞工過嚟，咁而家冇晒咧，本地人又唔做，咁其實又一直都填補唔到嗰個空缺。咁但係而家佢咁樣要求，哇，個個要大學嘅話，咁其實係一種 mismatch 嚟，我覺得係。係啊，另外除咗調理農務之外咧，仲有呢個 caring house，即係嗰啲老人院啊，或者一啲傷殘人士嘅服務啊，即係嗰類嘅 helper 咧，其實都係好缺，尤其是脫咗歐之後，有一部分人都走咗。係，就算係嗰啲侍應啊各類啦，其實都係好多都係移民嘅。你呢啲根本就唔需要 level 6啊嘛。你咁啊，大部分人都係咪可以走得咧？即係我都覺得佢需要考慮一下，即係呢個國家係咪有一種吸引力去到同其他國家比較咧，仍然有一種咁樣嘅就業嘅吸引力可以吸引到啲人。不過又咁講啦，佢呢個係諮詢文件入面嘅內容啊嘛，咁
咁所以其實我哋都應該要相應翻呢啲咁嘅問題去答翻佢，話翻俾佢聽，其實即係可能唔係真係需要去到咁高程度嘅 level。係啊，冇錯，即係你成個國家咁大，總有一啲可能係比較細啲嘅城市，佢未必個個可以好似倫敦，嘢都要求人哋好似矽谷嘅人才咁入去，但係你冇咁樣嘅設施，嘥料嘅，或者係你個遊戲玩唔到嘅根本上。同埋你冇咁高嘅人工，人哋嚟唔嚟呢？我高學歷，啊你又出唔到咁高嘅人工俾我，好正常，我唔會過嚟咯。不過又咁講啊，即係而家去玩呢個應該係 point system 啦。其實喺加拿大啊、澳洲啊嗰啲，其實都行咗好耐，係嘛？即係佢而家咁樣行，其實好多地方可以俾佢參考，佢都即係可以做得再細緻啲咯。我覺得今次呢個諮詢，所以就係希望佢喺呢個諮詢之後會再完善啲呢個制度咯。咁啊，另外咧就其實有幾條題目啦，就係話邊啲人士啦係應該豁免。咁其實我都覺得佢講得幾啱嘅，即係譬如話我自己個人覺得啊，你係幫個國家服兵役，你係冇生命危險嘅，係咁即係理應你係有一個特別好嘅待遇嘅，因為你用條命嚟搏噶嘛。係呢個真係為國家服務咯，係咯好合理呢個。即係用條命噶嘛，咁譬如話有啲係去殘疾人士咁樣，咁我覺得你要求佢要有個12000磅咁樣，你既然批得佢入嚟，然後佢因為各種原因，可能係本身入嚟已經係殘疾，或者係入到嚟先殘疾，咁你咁樣要求佢係都唔合理，你都應該係要將佢即係 exclude 出嚟咯，應該係要將佢豁免咯，咁樣講。佢份諮詢文件入面都有特別提到disable 啊嗰類人係咪應該要豁免，佢都有咁樣問嘅。係啊，同埋咧有一個又幾得意喎，佢話咧原來英國公民嘅配偶咧應唔應該豁免，佢都有問嘅。據聞話啦，英國公民嘅配偶咧原來一直以嚟咧要入籍係好困難嘅。有啲新聞咧仲講話難過即係叫咩嗰啲工簽啊入嚟咁樣去申請，又係要等5年或者係相同待遇咁樣講法啦。我呢個冇深究，但係有啲咁樣嘅新聞我睇過咯。係咩？但係即係成日見到有一啲移民係即係一個帶10個咁樣，即係我就會好好奇喎，即係會唔會淨係配偶先困難咧？但係定係在堂父母啊嗰啲會比較容易入，我都唔係好清楚。好似話有段時間咧，係特別 NHS 嗰啲工種，佢係帶全家過嚟都冇問題。係啊，所以你頭先講某啲人可以帶好多人過嚟，嗰啲可能係早咗10年8載前嘅事，未必係呢幾年發生咯。咁佢 set 呢個簽證嘅時候，應該就諗，如果你唔想佢哋扶老攜幼嘅話，就應該一開始嘅時候就 set 定啦。係，即係都唔係話到依家咁樣先嚟諮詢。即係我其實有對佢呢個移民政策改革呢件事咧，我都好迷失嘅，因為我一路接收嘅資訊，我都會覺得佢係個問題點喺呢個非法嘅難民嗰度噶嘛。咁可能其實佢個移民政策一定都係包含咗呢一樣嘢啦。但係即係我會有少少覺得係咪對即係本身從正規移民入嚟嘅人都有少少唔 fair 咧呢件事？我都會覺得係有啲唔 fair 嘅，即係因為如果你要堵截外來人，我覺得你首先即係要處理嘅就係嗰啲坐艇仔過嚟遣返咗，然後又再坐艇仔過嚟嗰啲非法嗰啲先啊嘛。我哋其他嗰啲佢係攞工簽又好，因為佢本身係有咁樣嘅能力，有咁樣嘅技能，又或者好似我哋咁樣，因為人道嘅原因，佢有一個咁樣嘅路線，佢批咗我哋入嚟，係唔應該係內政部嘅 target 咯。其實，而且再講啊，你入得嚟，你開頭嗰個說法，你邀請我哋嘅時候，哇，你話睇我哋嗰個入息或者嗰個 saving 啊。你足夠你已經睇過一次啊！你而家突然間又轉喎，咁你點可以咁樣咧？即係叫做搬龍門嘅做法咧，無論如何咧都係唔啱嘅，我覺得。同埋我哋咧唔講其他簽證啦，我哋 BNO Visa 其實已經有交 IHS 嗰個已經係可以 cover 翻，即係唔當你有重大嘅疾病啦。咁其實我哋普通人有幾多個又係真係睇咗 NHS 啊？其實呢啲都係有 contribution 咯。我諗呢個就視乎即係唔同嘅人啦，可能有啲本身係有病嘅，佢但係有睇。冇睇，大家都係有交嘅。我覺得呢個本身俾咗錢，係咯。喂，對你嗰個國庫都係有進賬啊，點可以突然間話冇 contribution 咧？變咗係好似對於我哋 BNO 嚟講就唔係咁公平。即係俾咗錢，咁我使用個服務，咁都好合理啫，係嘛？係啊，因為你係預咗係要我哋俾錢，我哋都俾咗錢啦，俾足錢咁樣入嚟。其實講到尾都係講緊一個算唔算叫合約精神咯？即係當初我哋簽呢份約嘅時候，你講咗呢
呢啲條款，而我係 fulfill 到，我亦都預算到我係將來可以成功fulfill 你所有嘅條件入籍，然之後你中途去改，其實真係對行緊呢個 scheme 嘅人係唔公平咯。我覺得作為一個國家，當然你會做一啲對你國家好嘅政策，你覺得太多移民，你想 cut 移民都唔係最重點個問題咯，即係唔係一個問題，個問題就係你係唔可以影響到你開頭已經同呢個人簽咗合約嘅嗰一批人咯。係啊，將來嘅人係可以，我覺得係可以嘅，係可以跟翻你國家政策去做咯。我都好同意嘅，即係唔應該透過違背承諾嘅方法咧去解決問題咯，呢個係唔正確。同埋其實咧，佢唔係中途改，即係佢而家係臨埋門一腳改。咁大家嗰腳究竟踢唔踢咧？哇，係喎，嗱，我聽聞咧，即係佢而家即係大家估啦，就係下年2026年1月2月咧就開始多人申請永居，開始，但係似乎話數量嗰個統計係咪最多係3月4月啦？咁即係話咧，到佢有機會生效嘅時候，其實影響嘅人數係好多喎。仲有一樣嘢咧，就係當初有呢個 BNO Visa 嘅時候咧，有一批人咧，佢係未有一個正式嘅簽證咧，已經係入咗境嗰一批叫 LOTR。咁呢班人咧，我而家睇翻嗰啲資料啦，就係話 ILR 嗰個時間咧點樣計咧，就係由你有簽證或者係由你入境嗰一刻邊一個時間對你有利咧，就開始計算。LOTR 咧，你當時未有簽證係唔計嘅喎。咁即係話好多人都係分鐘都係最快都係1、2月先有得申請，但係大批嘅應該都係3、4月係生效嘅時候就真係有受影響。即係我覺得咧，其實你連第一批人嘅申請你都未處理啦，或者係有一啲當時你大開咗道門就好似好仁義啦，攞咗呢個光環啦，就話你會去接收呢啲不幸嘅即係香港嘅人啦。咁但係你轉個頭咧，用完呢個光環咧，你又踢走人咧，咁咧就真係令人有少少覺得唔係太好咯感覺。因為個光環係保守黨噶嘛。係啦，佢會唔會用呢個方法咧？因為佢而家好多政策佢都係話，呢啲前朝嘅爛攤子嚟嘅，咁樣用呢個方法咁樣踢走佢，咁就連個道德光環攞咗之後，都將個責任踢走埋。當時 Covid 啦，個保守黨 Boris Johnson 啊，咁咪簽咗好多嗰啲 Carer 嘅簽證咧，佢依家都係話佢哋即係笑佢當時因為有呢個簽證啦，所以令到依家咧佢要接收呢個爛攤子。係啊，我諗都冇計噶啦。不過咧嗱，今集咧我哋就即係啲題目分享經驗啊，或者啲意見啊，就分享到咁多啦。嗱，喺結束之前咧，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嗱，我咧讀書嗰陣時啦，歐洲咧有好多樣嘢，唔同嘅國家咧讀書都叻嘅。去德國讀工程好叻，去意大利讀藝術好叻，法國又係嗰啲藝術啊好叻嘅。咁樣咧，英國係出名啲咩？大家知唔知啊？一定唔係煮嘢食啦。英國叻咧就讀法律。咁咧嗱，我對醫學都叻嘅，係醫學都叻嘅。咁但係醫學我諗唔止英國叻啦，德國都叻。對於英國讀法律叻呢樣嘢咧，我對佢咧都仲有信心嘅。希望佢喺諮詢期完嘅時候啦，即係2月13號或者下年2月13號完嘅時候咧，希望咧佢真係聽大眾嘅意見，做一啲咧履行承諾嘅事。咁希望移英港人咧就大家都好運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好嗎？同埋都希望大家有時間都睇下我哋講嗰份諮詢文件，亦都提交呢份諮詢文件，希望大家都出一分力啦，希望可以立住呢條韁繩啦，希望唔好亂為自己發聲啊，最緊要我會俾心機啊，為自己發聲。好啦，咁今集我哋就講到呢度，好，下次見，拜拜拜拜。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節目，就記得 share、subscribe 同埋 like， 仲要撳埋個鐘仔。仲有，如果大家有啲咩題目想我哋去講嘅，都可以喺我哋個 comment 度留言。多謝。